嗱，你現在可以買套別墅啦。嗱，門口有個花園，可以停車。咁除咗前花園咧，佢話有個後花園嘅。嗱，後花園咧就現在冇打理啦，就生滿咗呢啲芋頭啊啲咁嘅嘢啊，就插草啊，到時清理就 OK 嘅啦。天台係兩個露台嘅，有啲咧好似示範單位咁咧係得一個露台嘅啫，呢邊冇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嗱，咁啊，我嚟到呢個樓盤，大家我相信之前有關注喺我哋卓成都知道啦。啊，海印總統御山莊呢個樓盤嚇，咁啊目前咧佢而家在賣嗰啲剩低嗰啲單位咧，一套都要去到56、57嘅嚇，包括呢啲細公寓係帶花園嘅公寓嚇都有在售嘅嚇，20萬都唔使一套。咁我今日過嚟睇咧，唔係睇佢嗰啲賣剩嗰啲單位，我哋係睇呢套單位嚇。小區行咗入嚟啊，呢套單位。呢套咧157平方嘅嗱，二手嘅，但係個業主真係緊要嚇。目前在售緊嘅都要去到56、57萬。佢呢套單位咧直接同開發商對抗嚇，47萬8，即時可以搞掂。157嘅3層嘅一個別墅，等於其實你現在買套住宅嚇，買套住宅你冇話行嚟西港明郡啦，或者係九龍灣啦，4房嗰啲單位，或者係望江嶺呢個單位。都唔止呢個價。嗱，你現在可以買套別墅啦。嗱，門口有個花園，可以停車或者好似隔離咁樣鋪咗佢自己用翻得，或者係整其他嘅用途都可以呢個前花園雖然話唔係好大，但係咧都有佢嘅用途嚇。咁啊，過嚟入嚟睇睇啦。嗱，咁啲戶型咧之前都有同大家拍過啦，一手嗰時係拍過嘅嚇。示範單位嗰個戶型就係咁樣噶啦嚇。咁呢度係做咗一個客廳嘅。客廳嗱，因為佢而家係毛坯而且係水泥牆嚇，所以啲光線係會暗啲嘅嚇，正常嚇呢樣嘢。咁我哋就打下光同大家去睇睇呢個位置，客廳嘅位置咁過嚟咧係洗手間嘅位置。嗱，呢個洗手間位置咧係大家可以調整嘅嚇，大家可以調整嘅，睇下到時點樣去改個門口都冇問題嘅。過嚟就係餐廳呢個餐廳咧嗱，可以擺圓台擺方台。你可以坐幾個人都冇問題嘅嚇，呢個6到8個人呢個位置都可以足夠俾到大家過嚟呢邊先係廚房嚇，呢邊嘅廚房你可以拆咗呢度門做翻一個開放式嘅都冇問題。如果你唔拆嘅情況下咧，嗱你可以做翻個 L 型廚房嘅做翻 L 型廚房都夠用啦。同時3個人都還可以有呢個空間喺度俾到大家，同埋呢度係有雜物間呢個雜物間可以攞嚟擺嘢咯擺下雜物等等嘅一啲用途，你自己可以去用翻咁除咗前花園咧，佢話有個後花園嘅。嗱，後花園咧就現在冇打理啦，就生滿咗呢啲芋頭啲咁嘅嘢就插草到時清理就 OK 嘅啦。嗱，仲有棵樹。咁示範單位呢度係做咗一個私人湯池嘅咁大家可以用翻佢。你一個咁大嘅花園，你自己可以用嚟燒烤等等各方面嘅嘢咧，或者係整個魚池都 OK 嘅，非常之唔錯嘅同埋咧，如果你話想裝電梯咧，同樣可以攞呢個位嚟裝埋電梯都得嘅將呢度打埋佢推出嚟，呢個裝電梯直接上去呢個電梯位係可以喺呢度裝嘅咁睇下大家到時有冇需要呢個情況啦。嗱，呢個係一樓嘅一個情況整體嘅1樓情況。咁2樓我哋上去睇下先。2樓主要係休息區啦咁同大家都重新去回顧一下咁我哋而家過嚟睇睇2樓。2樓呢邊咧就2間房2間都係套房嚟嘅咁呢度一間衞生間係嘛？呢度係休息區擺咗張雙人床就 OK 嘅啦你睇又近住呢棵樹，近住個後花園幾舒服其實都咁另外嗰邊咧同樣都係一個套間位，同樣係可以做個套間位嘅。嗱，呢度入嚟，呢度可以衣櫃，呢度係衞生間呢度就係休息區大家睇翻呢度休息區可以擺米八床。佢係毛坯咧，就個可改性咧係非常之大嘅，呢啲牆全部可以打嘅可改性係好強嘅。咁睇下大家到時需唔需要去改裝啦？係啦，嗱，擺個米八床，一個2樓可以整2個套間出嚟啦，2個套間。咁我上3樓睇下先。3樓同樣都係休息區嚟嘅佢冇地下室呢邊啲別墅係冇地下室嘅但係佢有天棚。3樓咧佢有一個套間一個客房。客房呢度位置同樣係同下邊嗰間房係一模一樣咁大嘅雙人床 OK 噶啦擺雙人床。咁呢邊咧會有個陽台如果你係裝電梯嘅情況下咧，呢邊咧係可以用翻嘅。如果你唔裝電梯嘅情況下咧，呢度可以做個洗衣房
嚇。你睇有啲後花園有啲人咁樣整，就相對嚟講就簡單咗啲啦嚇，簡單咗啲。好似呢度咁搭咗棚嘅隔離戶嚇，入邊點樣嘅結構咧，我哋就睇唔到啦嚇。應該係整咗個魚池喺嗰邊嘅，係啦。咁我哋上去過嚟呢間房睇睇先嚇。嗱呢間房咧就同2樓一樣嘅嚇，係一個套房嚟嘅，同2樓一樣，可以做個套房。如果你話3樓想客房嗰度都有衞生間嘅情況下咧，咁你喺呢度入啦，呢度做翻一個客廁，咁你2間房都有廁所用啦嚇。3樓呢個位置，咁睇下你到時點樣去改動嚇。咁上面3層半上面咧就係一個天台啦嚇。佢呢個係雙陽台嘅嚇，天台係兩個露台嘅。有啲咧好似示範單位咁咧係得一個露台嘅啫，呢邊冇嘅，咁呢邊係兩邊都有。嗱，首先出嚟呢度，呢度有一個露台。呢個露台位夠用㗎，係嘛？可以搭翻個棚出嚟，咁平時燒烤日常啲嘢咧都可以喺呢度，自己多個空間出嚟，自己要用翻嚇。咁包括隔離都還有個露台，呢度係啦，我哋過去睇睇。呢個露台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會大翻啲啦嚇，大翻啲係嘛？其實你可以整翻個玻璃房係嘛，好多用途嘅。你花園有2個嚇。頂樓咧呢邊咧有2個露台，所以佢嘅贈送面積咧都係好多下嘅，咁而且係用途都好多嚇。咁好似呢啲單位，大家覺得 O 唔 OK 嚇？業主就47萬8一口價噶啦。呢個單位，如果你話之前有留意開呢個樓盤嘅嚇，咁你都好清楚，其實都好清楚呢度嘅別墅嘅價錢噶啦。雖然話係唔貴，但係都要去到56、57、47萬8買套洋房嘅價錢，你可以買套3層半嘅別墅。但係有一樣嘢就係要強調翻嘅就係別墅係好平，40零萬買喺度，但係咧裝修嘅情況下咧，咁就要一筆錢啦嚇。裝修可能話會貴過你買呢套別墅嘅一個價錢，但係咧要睇你自己點樣去裝。如果你話我簡單啲唔需要好豪華嘅情況下咧，咁你10零20萬都可以裝出嚟，係啦。如果你話要好靚嘅，即係我住得別墅嘅，肯定要裝得靚仔啲嘅，咁可能咧40、50萬都唔一定搞得掂佢嚇。咁睇下自己嘅一個情況個荷包而去定啦。咁情況就係咁樣。如果大家想話睇翻呢段一手去對比嘅其實現在咧成個好似話鼎湖咁，好多中介都去推緊呢套單位因為佢確實係優惠嘅。咁你對比翻一手嚟講嘅情況下，好多應該更加會回歸翻呢套。如果係睇啱呢個樓盤即係話可以選擇呢個樓盤去做一個住嘅情況下咧，咁呢度肯定係比一手嘅要大玩噶啦。如果你話想睇翻啲下邊啲公寓嘅情況下，話有啲大花園嘅公寓還賣緊噶有興趣嘅20萬都唔使一套可以 WhatsApp 揾我哋攞資料。咁我哋今日過嚟咧，海印總統御山莊呢邊咧，同大家睇一套真係好筍嘅單位有興趣嘅WhatsApp 揾我哋攞資料。我哋呢集就到呢度，下集見，拜拜。